Hello， 大家好，今日我會介紹 Blox Fruit 呢隻 game 呢係玩練呢 PVP 攞啲劍，攞嗰啲 race 同埋攞槍攞劍，同埋攞fighting style。呢隻 game 好多嘢玩嘅，就係呢，首先你要做任務可以練到呢，我呢就滿呢2600呢就係滿呢個數字。然後呢度呢個 Blox Fruit 呢就有3個海，我而家就係3海，2海同3海都有交易水果嘅長凳，呢度就係啦。然後呢隻 game 有嘅 sword 呢就係有 mythic、legendary、rare、uncommon、common 呢啲嘅嘢。我而家有2個 mythical 水果，就係 spirit 同埋暗影。最好練呢嘅水果就係 Buddha。而家我介紹嚟呢度，希望大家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拜拜。